Hello，大家好啊！Jenny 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翻較早前嘅農曆新年期間同屋企人一齊去韓國旅行啊！今次係我第一次去韓國旅行，感覺咧真係有驚有喜啊！究竟佢同日本嘅分別如何啦？或者我會中意韓國多啲定係日本多啲呢？事不宜遲，而家就同大家分享翻今次農曆新年去韓國嘅片段先。由於今次咧就同小朋友啦，同埋老人家一齊去啊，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選搭咗傳統嘅航空公司，有飛機餐食嘅。今次咧係第一年，亦都係第一次農曆新年期間去韓國啊，發現咧佢真係凍香港好多。咁今次咧，我哋農曆新年期間去韓國啦，係估唔到啦，原來有好多鋪頭咧都會閉門休息啊！就由年29開始到年初1、2、3咧，好多鋪頭都冇開啊！如果唔係咧，喺民宿附近咧，我哋都會有好多咖啡廳咧、咖啡店可以試下。由於我哋今次嘅家族旅行咧人數都比較多啊，所以我哋最終咧都選擇咗面積比較大嘅民宿啦。咁佢一共係有4間睡房啦、2間浴室啦、客飯廳等等。咁因為咧冬天去旅行咧真係要帶好多保暖衣物啊。另外我哋租嘅民宿咧，佢都有洗機啦，同埋乾衣機嘅設備嘅。雖然廚房同飯廳係擺埋一齊啦，但係我仍然覺得佢個空間感都足夠嘅。另外咧，我到剪片嘅時候咧，先發現自己咧原來忘記咗影客廳嘅全景啊！另外啦，我哋喺民宿嗰度稍事休息整理好一下之後咧，就到咗民宿附近嘅餐廳啦，享用第一餐嘅韓國美食啦。佢嘅份量啦，或者服務啦，都相當唔錯。不過咧，始終口味嘅嘢咧，韓國人眼中嘅唔係好辣啦，或者唔辣啦，其實相等於我哋嘅小辣啊。咁變咗咧，小朋友咧就食唔到今餐晚餐嘅肉食啊。好彩咧，佢就有紫菜拌飯。話咁快啦，就到第2日啦。雖然咧，我哋就喺民宿附近亦揀到一間連鎖嘅咖啡廳啦，但係咧佢個環境都幾打卡㗎。不過咧就唔知道佢嘅食物啦，同埋咖啡質素如何啦。咁呢間鋪頭咧都有自助點餐機啦，或者去返傳統櫃位嗰度點餐嘅。另外咧，亦都可以用到香港嘅電子錢包支付，咁所以我覺得都係一個幾方便嘅。我哋咧就點咗2個麵包啦，咁呢個麵包咧，我哋就不論佢個味道啦，同埋份量咧，同我哋預期都有啲落差。好彩咧，我哋另外咧都有點到一份蜜糖吐司啦，咁佢就略嫌個蜜糖，我覺得佢唔算太足夠，或者搽得唔係咁勻啦。不過咧，勝在個麵包咧，就算看完之後咧，都係好軟糯嘅。整體嚟講呢，我都覺得呢間餐廳個性價比唔錯㗎。如果有去開韓國嘅朋友，都可以試下嘅。而另外一日呢，我哋就去咗廣藏市場啦。咁佢呢，就係首爾最著名啦，亦都係歷史最悠久嘅傳統市場嚟嘅。咁佢呢，就以美食啦、韓服啦、二手服飾啦，或者手工棉被呢比較出名嘅。而市場方面呢，佢係嘅東門啦，同埋北二門，仲有南一門嘅道路呢，係相對地係比較熱鬧一啲啦。咁其實呢，唔同嘅巷仔裏面賣嘅嘢都
差不多啦。咁好似而家畫面所見呢，我哋都買咗好多手信返嚟。喺我度啊，係啊。如果大家都好鍾意食一啲在地美食或者感受當地嘅文化呢，去呢個廣藏市場呢，的確係一個唔錯嘅選擇，但係小心就真係人流比較多啦，自己要小心自己嘅財物。而另一日啦，我哋亦都去咗另一個市場嘅，不過呢，我就覺得同之前嘅廣藏市場呢差不多，咁所以呢，我哋都冇話特別點樣再影片同大家分享啦。由於去韓國啦，咁所以我哋都試咗好多間唔同嘅韓式料理啊。今次呢，就係喺大型商場裏面食嘅其中一間韓式料理，我覺得佢嘅味道啦或者價錢呢，都相對地符合到我哋嘅口味啊，即係唔會話太辣，而且呢，一碟碟細細碟嘅前菜啦或者小食呢，我都覺得味道幾啱我哋香港人嘅口味嘅，而且呢，佢都有送餐機械人㗎。而另一日咧，我哋就去咗玩滑坡車啊！咁咧見到嗰個湖面啦，都已經結晒冰啊，因為最近天氣真係好凍好凍啊！但係呢度嘅滑坡車咧，我就覺得佢嘅長度相對地比較長啲啦，同埋小朋友咧就一定要有大人陪佢一齊滑落去嘅。咁頭盔咧都係大中細碼啦，咁大家就要視乎翻個頭型啊或者個 size 去挑選啱嘅頭盔啦。咁我哋嘅飛咧就係每一張飛可以玩2次嘅，如果唔想玩嘅話咧，就可以坐喺個附近嘅咖啡廳度坐低飲下杯咖啡休息一下啦。就我哋今次嘅體驗啦，呢間鋪頭咧係絕對唔會建議或者 recommend 大家去試嘅，因為個店員嘅態度真係好差劣，緊超惡劣超衰，冇英文 menu 又鬧我哋。如果你都鍾意我嘅分享咧，記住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comment、like and share 呢條片俾你更加多嘅朋友睇。我哋之後咧會繼續上載去韓國嘅旅行片段同大家分享。下次再見，拜拜。